就一朝早咧就準備去長城啦。我哋揀咗咧搭高鐵喺清河站嗰度出發啦，去八達嶺嗰個長城嘅。如果唔揀高鐵嘅話咧，亦都可以搭市郊鐵路 S2 線啦，或者巴士同埋自駕去嘅。咁有一啲連鎖嘅快餐店啦。今次咧，我哋就係搭呢架代表科學發展觀入邊人與自然和諧嘅原則同埋寓意係建構和諧社會嘅和諧號啦。第一次坐高鐵，咁其實啲位都幾闊嘅。咁點解會搭高鐵嘅呢？高鐵去長城嗰個時長咧係最快嘅，大概半個鐘度啦就會到噶啦。咁我哋就買咗一啲 KFC 嘅炸雞，嗰陣時坐車食啦，諗住終於到啦。咁嚟之前我哋提前咗半個月左右喺官方號嗰度訂嘅。長城除咗行上去之外呢，其實你亦都可以買飛啦，坐纜車來回嘅。咁未入到長城之前，其實都有一啲餐廳啦、禮品店同埋嘢飲鋪嘅。八達嶺長城呢係中國開放最早嘅一段長城嚟嘅。八達嶺長城呢一部分呢，佢係起於1505年嘅，咁大概就係明朝嘅弘治19年啦。八達嶺長城個名呢，由來呢係有5個講法嘅，其中一個講法呢，就係嚟自於明朝嘅長安客話。長安客話嘅解釋就係路從此分，四通八達，故名呢就八達嶺，係關山最高者嚟嘅。八達嶺呢係居庸關嘅外口啦，北往延慶同埋蒙古嗰邊嘅。咁西呢就係去張家口同埋大同嗰邊嘅。東嗰邊嘅方向呢就係去永寧啦同埋四海嗰邊啦。南呢就係去昌平或者北京嗰啲地方嘅。稱得上呢係四通八達。喺古代咧，呢一條咧係好重要嘅交通要道啦，亦都係防衛前哨嘅。咁佢係有京北第一屏障之稱嘅，仲有好遠嘅路要行啊！你見唔見到番健步如飛啊？會唔會太斜到條路？好多好細粒嘅雪咯。咁長城入邊呢，其實都仲有禮品店嘅。依家呢，除咗日頭可以嚟之外呢，夜晚長城都有活動嘅。大概就係夏季嘅時候可以夜遊長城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官網睇下嘅。去完長城之後，我哋就嚟行美術館啦。美術館咧係喺酒店入邊嘅，咁一入去啦，轉左搭電梯落到去地庫咧就啱噶啦。美術館咧係免費入場嘅，唔需要買飛嘅。藝術館展出嘅展品咧，全部都係館長林英傑嘅私人收藏嚟嘅。館入邊咧係有展出一啲天然嘅岩石畫啦、非洲部落嘅手工藝品啦、意大利嘅岩石鑲嵌畫啦，同埋一啲巴洛克風格嘅古董嘅。裏面咧其實都 OK 好行嘅，咁但係個展商佢哋都算細啦，冇話一定要嚟嘅地步嘅。睇完藝術品咧，就陪 friend 嚟 Miniso 呢度睇 Chiikawa 嘅周邊產品。間鋪頭入邊係有2層嘅，咁環境都算幾大，有哈利波特啊、Chiikawa 啊、迪士尼啊、Sanrio 嗰啲產品嘅。咁呢一間鋪咧，整體嘅裝修風格咧，都有啲似係喺好似你行緊嗰啲樂園禮品店嗰啲感覺嘅。呢間鋪頭嘅周邊種類咧，係比一般鋪頭咧多啲嘅。中意嘅話咧，我覺得不妨可以嚟行下。今晚晚餐咧，我哋就嚟慶春撲門呢度食素食嘅。咁見大眾點評嗰個分數都算高啦，咁亦都想換下口味。風格咧係偏溫和茶室風嘅。咁我哋就嗌咗3款餐點啦，同埋1壺茶，分別係黑松露炒飯啦、藜麥椒麻豆腐啦，同埋生煎包嘅。我哋點咗呢個餐廳推介嘅黑松露炒飯，咁佢入邊有啲青椒、紅椒豆啊、黑松露醬啊、黑松露片嗰啲啦。咁佢係用咗一個石鍋去保溫，咁嚟到呢，其實已經好香噶啦，食落去有淡淡嘅黑松露香啦，同埋一啲焦香嘅。個飯呢粒粒分明啦，咁雖然佢係炒飯啦，但係佢一啲都唔油膩。
另外仲嗌咗朋友想食嘅生煎包啦，咁佢一共係有5個嘅。咁第一次食素嘅生煎包，唔知入邊有咩餡呢？我哋仲嗌多咗份藜麥椒麻豆腐，佢個豆腐好滑，藜麥好有咬口啦。佢屬於香辣偏麻，唔會好辣，好建議大家將呢個豆腐放埋落去個炒飯度撈埋一齊食，好好食。我哋嗌咗呢一壺呢係迷迭香百香果茶，咁佢嘅味道就真係有啲迷迭香味同埋一啲果香味嘅，暖暖地飲落去呢，其實都幾舒服嘅。不過我覺得百香果嘅味偏淡啦，同埋稍微我覺得甜度高咗啲啲。個生煎包咧外皮薄薄啦，咁佢個底煎到好香脆啦，咁個底咧係有啲芝麻嘅，咁食落去都有淡淡嘅芝麻香。咁裡面嘅餡咧就係蘑菇同埋牛油果嚟。佢入邊嘅餡咧係有啲蘑菇香啦，同埋一啲湯汁嘅，食落去咧一啲都唔乾。整體上嚟講，我覺得中規中矩啦。咁但係同另外啱啱嗰兩道餸比咧，我就覺得爭咗啲咯。整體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個環境都幾舒服，價錢同食物都 OK 嘅。咁我覺得可以一試嘅，好適合同朋友傾偈食飯嘅。但係間鋪咧稍微要揾下，因為我覺得有少少難揾。咁食飽飽呢，我哋就去揾雪糕食啦。呢一間呢，主打係提供唔同濃度嘅抹茶雪糕店嚟。咁當然佢亦都有提供其他雪糕啦。大概當日呢係有12款雪糕揀嘅，除咗雪糕之外，亦都可以揀嘢飲嘅。咁我哋就嗌咗一杯涼粉飯。我哋分別就嗌咗開心果味同埋焙茶口味嘅。開心果味好濃啦，亦都有好細粒嘅開心果粒粒。咁我覺得味道係偏甜咗少少嘅，但係佢口感好滑啦，好濃稠嘅。焙茶口味非常之濃郁，甜度啱啱好啦，係我會想再買多次嚟食嘅雪糕嚟。食完甜品呢，我哋都仲係諗住飲多杯先返酒店，因為喺平台睇呢間鋪頭呢，好似係有時候職員係會帶貓貓嚟返工嘅，咁所以我亦都想嚟碰下運氣啦，睇下撞唔撞到喵喵。呢一間咧主打係行草本路線嘅雞尾酒嘅，鋪頭嘅裝修風格係有啲似哈利波特 feel 啦，佢呢個位好適合打卡啊感覺。因為我哋各自都嗌咗一杯 cocktail 嘅，咁大概係人仔70幾蚊一杯左右啦，咁佢亦都有啲小食可以嗌嘅。不過我同我 friend 就覺得 cocktail 相對地比較普通啦，唔係好啱我哋口味嘅，同埋好可惜我哋見唔到喵喵啊！又到宵夜時間啦！第一次食新疆炒米粉啊！佢會俾一包辣醬你自己再加嘅，咁但係都真係幾辣下㗎。佢咧成兜嘢咧個味又夠辣啦，又有啲西芹嘅香味啦，係勁野味嘅兜嘢。個麵咧係好彈牙啦，同埋佢已經係入晒味㗎啦。咁我哋仲嗌咗串燒食啦。多謝收睇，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